嗱，我係啊，啱啊，嗰個啦，我又覺得佢真係講得 sorry 時間。可以，隨便一個。咁啊，呢度咁我叫 Barry Young 啦，就係第日地區嘅總監啦。咦，你唔戴手套啊？咁啊，喺我哋個團隊裏面咧，就既有一個專業嘅演員啦，即係做開舞台劇嘅演員啦，亦都有頭先所講啦，即係同我一樣，之前係曾經做過導賞員嘅，或者曾經做過藝術大使嘅。咁啊，希望將我哋之前上嗰3年啊，上嗰屆嘅藝術節所學翻嚟嘅，無論係導賞又好，對鹽田梓呢個生態啊，或者個環境啊，宗教文化、客家文化嘅了解咧，即係同大家分享嘅。咁首先我哋會先做一個環境劇，咁環境劇經過我哋個村口，咁跟住咧最終嘅目標就係去到個教堂，即係個小堂啦。我哋呢個就係我哋做導賞員裏邊揾資料搜集得嚟㗎。OK，咁我就將呢個傳說加以誇大啦，係咪？咁啊做咗呢個劇啦。咁亦都揾 AI 幫手啦嚇，我自己冇咁多時間寫，就揾 AI 寫咗嚇。咁你成個劇本都係 AI 出嘅，其實嚇。已經係面對過一場信仰嘅危機。今日我哋會帶大家進入歷史，見證一位女子。呢位女子就係阿蓮。佢睇下佢點樣喺動盪之中守護佢嘅信仰。咁跟住就響啦。超戰！嗱，大家睇到啦，海盜已經登岸，啲村民都好驚啊！佢哋驚惶失措。呢個海盜王雷炮，佢神父見到，但係佢見到神父以天主之名支持啲村民去還抗，於是咧佢就準備燒咗個十字架，然後逼啲村民放棄佢嘅信仰而投降。但係有一個人咧係冇退縮過，佢就係陳神父。佢係一個以陳姓客家人自居嘅意大利神父嚟。佢手持十字架企喺村口，一步都冇退讓過。交出神父，交出神父，十字架，唔好傷害神父同埋啲村民啊！保你條命。我同你死過。冇三步，三步，三步，跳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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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跳拳，跳拳。交換安全㗎，係用嚟照亮黑暗㗎。神父，啲海盜嚟緊啊！我哋跟住你咯，快啲走啦！我哋選擇唔信嘅起飛機，好。口或者另外揾一個適合嘅地方種一棵樟樹。咁呢棵樟樹攞嚟做咩咧？就係等呢個女孩子長大結婚嗰陣時，佢哋會將呢棵樟樹斬咗，揾師傅做一個樟木籠俾佢做嫁妝。我又想問下大家，咁多樹點解揾樟樹啊？嗱，樟樹咧係有一種特別嘅味道，佢係可以驅除嘅。如果嗰個樹嘅質地係有啲防濕嘅，咁即係防潮啦、防蟲啦。個籠咧就好襟用嘅，咁可能你呢一代就傳俾下一代。有冇聽過？有個樟木籠，樟木籠係好貴㗎嘛，樟樹好貴。咁你又話呢棵樹就係佢做咗修女就冇斬。嗱，而呢棵樹係邊度咧？大家頭先係村長屋 ，sorry 啊。頭先我哋經過村長間屋咧，大家陣間有時間睇，有間叫街大姑，佢係修女嘅，修女間故居嚟嘅。咁好啦，女仔結婚，佢客家女仔結婚要唱客家歌，唔係客家嘅哭嫁歌嘅。哭嫁歌通常圍繞乜嘢咧？圍繞唔捨得兄弟嘅情。仲有以前係通過媒人先至結婚噶嘛？你知唔知媒人把口媒人講嘅嘢信唔信得過？大家心中有數。可能你
佢講嘅嘢同你想象嘅嘢唔同，佢高大威猛靚仔同你諗嘅高大威猛靚仔唔同。仲有記住，佢唔係村頭嫁村尾，嫁村中間，佢有機會嫁生女仔。你諗下，以前嘅一個通訊係唔方便噶嘛，佢真係有咩事佢都好難咁支援啦，係咪先？嗱，好啦。佢而家啲女仔即係30歲都唔想嫁啦，係咪先？但係以前嗰啲10幾歲就結婚嘅。咁你諗下，一個10幾歲嘅女仔識啲咩咧？喺條村裏邊，除咗煮飯、養豬、洗衫嗰啲家頭細務之外，所有嘢都係長輩教落嚟㗎嘛，係咪？好啦，所以佢哋咧會喊出嫁嘅時候會喊得好慘嘅，好凄厲嘅。仲有一樣嘢咧，好凄。仲有一樣嘢就係，如果佢哋出嫁時唔喊得咁慘，唔喊得咁凄厲咧，啲村民就指指點點。你啊冇家教啊！你睇下你嘅女咧喊得都唔慘嘅，咁你傳翻俾個家婆家公聽到就唔好聽啦。好啦，咁我又想講，你哋大家一陣講，呢個有個大樹窿，你睇佢經歷一陣，成個窿聽到個人落去咁滯嗰度，嗰個樹幹頭，你諗下經歷咗華花山竹。嗰個樹嘅，所以呢度嘅村民咧，茂唔茂盛啊？茂盛，村民咧都攞佢嚟做呢度村嘅象徵嘅。好，我哋又講下後邊。你諗下，想像下，我要化身為我一個係11、2歲嘅細路仔，呢個係我自己童年嘅玩法。呢度大片嘅泥灘，全部招潮蟹出嚟，你話靚唔靚？哇！靚啊嘛，靚。咁我就會點玩咧？我企埋邊。幾百隻有冇啊？有㗎，咁跟住咧，我睺佢出晒嚟，我覺得佢出晒嚟，因為點解咧？當一個窿入咗去，第二隻蟹想壓入去咧係唔得嘅，佢會拱佢出嚟嘅。咁我覺得適當時候，我會跑埋去，我會手執一個水桶，一支木棍。點解咧？我睇邊啲翻唔到屋企嘅，撥咗落我水桶度先。你好聰明啊！玩完之後咧，因為佢係唔好食嘅，咁細隻個鉗冇肉嘅。咁我就會數下我呢次執到幾多隻咧，會放翻嚟出去，或者係揾啲樹枝個硬度硬啲，冇咁硬嘅，你俾佢鉗下，睇下佢嗰個力有幾多。我好精嘅嗰陣時都唔會俾自己嘅手指佢嘅。嗱，我會俾 BB，我會俾佢試下鉗下，即係嗰啲咧殼都唔硬嗰啲咧個力咧我頂得順，但係呢啲我唔會制啦，鉗落去都應該痛嘅。咁我就會放佢出嚟。咁我玩2次到我就玩，因為點解咧？你每一次嚇完佢捐翻晒落窿咧，佢都好精嘅，因為佢隻眼360度睇勻晒你哋嘅喎，佢唔會咁快出翻嚟嘅。咁你要好有耐性等佢嘅。咁我唔會嘅啦，我唔等佢啦，我去第二度啦。第二度嘅意思可能另外一個灘，我會喺啲大石頭嗰度揭起佢，睇有冇蟹佬。嗰啲真係食得嘅，咁我會執翻去食嘅。係啦，300年前咧，我哋呢個祖先咧就係咩咧？就係由北邊南移。咁一路過嚟，去到咧就係呢個觀瀾，唔知大家知唔知？即係深圳有個觀瀾啦。咁然後再移咧，就移到去邊度咧？就係沙頭角有個叫做鹽田。咁然後咧，我哋呢個第一代咧就嚟到呢個位，叫做鹽田仔。好啦，鹽田仔嚟咗呢度咧，嗱我哋叫做客家人係咪？我哋咧就對讀書好有即係尊重嘅。咁所以我哋所有嘅仔或者女，我哋都會俾佢哋讀書嘅嚇，就算點窮都好，一定俾佢讀書。好啦，喺當時咧就係鴉片戰爭第2次完咗之後咧，即係1860年嗰時完咗啦。咁好多傳教士、外國傳教士嚟到香港，咁當時亦都有2個神父，天主教嘅神父喺1864年嚟咗我哋呢個地方，咁佢嚟呢度傳教啦。好啦。咁我當時我哋村民好淳樸噶嘛，咁所以咧就我哋就全部喺1875年，全部村民都信咗天主教。咁同時咧，我哋將我哋其中一塊地就送咗俾教會，即係話頭先你哋見到嘅教堂係咪啊？同埋隔離嘅晴波學校，咁咧就俾咗佢。咁自從佢哋喺度起咗學校之後咧，晴波學校咧就係乜嘢咧？我哋依條村咁啲細路哥去嗰度讀書嘅地方，唔單止淨係俾我哋呢條村，其實其他有啲漁民噶嘛，附近亦都點啊，都會嚟我哋依間學校，因為我哋西化啲，係咪？咁當時我哋教嘅科目咧，其實唔係好深嘅啫。一班裏邊咧，你睇到嗰間咧，一層過課室唔多，係咪？咁啊得校長又係佢，老師又係佢，打雜都係佢，差唔多洗廁所都係佢，一腳踢
咁一個課室個大課室裏邊咧，佢知啦。我行過嗰陣時咧，但係我係新抱仔啊嘛，咁我啲仔同女喺度讀書噶嘛，所以行過嗰陣時咧，我真係好有感情啊！點解啊？我心都甜。點解我啲細路哥有書讀喎？好難得喎！所以不過咧嗰陣時人少，就點樣咧？成個課室分6行，呢個係第1班、第2班、第3班。每人都幾個人啫嘛，咁啊老師咧就逐行教啦。呢個係教緊第1班嘅，嗰啲咪自己溫習咯，係咁樣讀噶，小班教學啊嘛。好啦，去到咩咧？咁我哋讀啲乜嘢咧？嗰啲細路哥我哋叫國語，即係而家嘅中文啦、算術啦，係咪啊？咁啊仲有就係所謂體育啦，仲有咩啊？農業常識。呢個犀利啦，農業常識喎。第二間市區一定冇啊！依度會有加一個叫做農業常識。點解教我哋耕田啊？我哋主導，其實我哋客家人係乜嘢做維生呢？主要幾樣嚟到依度，我哋係乜嘢啊？耕田。第二呢，曬鹽，最出名係曬鹽，跟住係乜嘢？捉魚，係我哋生活嘅一部分。咁所以呢，細路哥咪要學埋咩咯？農業常識，你話係咪即係好特別啊？咁要技術嘅，其實好老實講，而家先買到咁貴，我細個阿婆都成日包俾我食啦。睇唔睇到呢個？呢個我哋叫假菠蘿，就係龍兜嗰個。而家上咗年紀嘅人咧，佢哋而家呢個我哋叫假菠蘿，佢好似菠蘿咁。真係有喎！呢個咧未必夠黃啊。咁呢啲咧上咗年紀嘅人會攞嚟煲糖水，但係我叫大家唔好試啦。唔係啊！第一個味道係咪真係咁好咧？第二，我而家話俾你呢棵係啫，你一陣摘咗棵唔係嘅，你係由 ICU 見嘅咯喎，大佬。呢啲我都唔明點解啲老師講嗱又細點？清朝嗰時啲人點㗎？紮腳咯，係咪？即係我哋客家婦女係咩咧？就係有一句俗語講緊，就係咧鐵眼馬腳同埋神仙肚。咩意思啊？即係話我哋要行得夠快，行山路嘛，係咪？仲要乜嘢行？要周圍及住啊！有乜嘢動物啊？係咪？有蛇啊，諸如此類。跟住咧行緊，而家肚唔肚餓啊？我有冇嘢食啊？冇啊！所以咧，呢個係形容緊我哋客家婦女當時嗰個為咗家庭係做咗好多貢獻嘅。咁啊，呢條路大家望一望下，過嚟望一望啫，係咪有好似三角底咁樣啊？覺唔覺得係三角底？條橋都叫白石係咪？係咪好似有3層啊？見唔見到？好啦，唔好曬啦，好翻嚟睇完得啦。咁咧，其實玉帶橋係講乜嘢咧？玉帶橋係話佢夠白淨，白淨好似啲玉咁樣，所以我哋俾個玉咗。咁同埋呢條橋咧係乜嘢咧？呢度係叫做鹽田仔係咪？對面係乜嘢啊？滘西。咁呢條橋咧係兩邊嘅居民嘅通道。咁啊最初嗰陣時梗係冇通道啦，係咪？咁就係話呢個我哋當時咧知唔知呢條村喺呢度住最主要係食水係咪？食水原來咧，我哋呢度得一個叫做係食得食水嘅井啊，只有井水係食得嘅。咁但係初嚟到梗係夠食啦，但係耐咗開枝散葉之後咧唔夠啦，係咪？於是咧，我哋頭先講咗啦，我哋嘅生活主要係耕田啦，同埋鹽田啊嘛，係咪？我記得我老爺奶奶嗰陣時同我講咧，佢哋細佬哥就去讀書，咁佢哋咧就去耕田，一早咧就喺屋企煲定一大煲粥就俾佢哋食，咁佢就要去做啊。咁嗰度唔夠地方點算啊？於是去嗰邊借地，即係話係點啊？去嗰邊揾啲耕地開墾，咁同埋水唔夠喎，點啊？喺嗰邊整個水池儲水池，咁所以咧就成日來來往往。咁我聽聞有個古仔咧，就古仔嚟嘅啫。就嗰邊咧有個村民，佢阿媽病咗。原來嗰個年代即係1900年嗰個年代咧，所有嗰啲船咧就係滘西，原來咧冇一個即係經常嗰啲船走嚟走去，所以佢哋就要點樣咧？由嗰邊過嚟我哋鹽田再搭啲船仔去西貢嗰邊睇病。咁啊，佢有咩阿媽嚟呢度睇病？咁我哋呢度啲村民咧好心啊，咁辛苦，於是咧就點啊？村長咧就喺1929年咁上下咧，就喺呢度咧就大家一齊搬個石頭，砌條石頭橋，
咁方便兩邊啲人走嚟走去，因為我哋又要過去嗰邊點啊開即係耕田啊嘛，攞水啊嘛，擔柴過嚟啊嘛，佢哋亦都要過嚟呢邊去西貢嗰度買日用品啊、睇醫生啊諸如此類啦嚇。咁所以呢條橋好重要。好啦，咁就自從係即係整咗一條橋，大家方便咗啦，但係石頭都跣㗎喎。咁仲記唔記得咧？喺1963年香港發生咩事？4日制水記唔記得？係咪啊？咁嗰時我哋個井水夠唔夠啊？都麻麻地，唔夠。於是咧，好緊要將嗰邊啲水引過嚟。咁所以咧就係好多時要擔水翻過嚟呢邊。咁於是我哋村長咧就哇咁辛苦，不如咧嗰個石頭嗰個石頭呢條橋咧，其實只係咩啊？水退先過得噶嘛，係咪啊？水漲行唔行得啊？唔得啊，係咪跌落水啊嘛？於是咧就點樣啊？喺1967年嗰年咧，有一班大學生去做義工，咁加到你咧就捐咗一啲咁嘅水嚟俾我哋，咁就起第二層，見唔見到第二層啊？嚇，嗰條橋咧就起咗之後咧，就變咗方便兩邊出入啦。好啦，咁啊去到咧就係去到90年代咧，大家都知啦。我哋呢條村移民搬出市區，開始啲人最後一家都走晒啦。咁但係咧嗰邊咧就原來知唔知嗰邊有個高爾夫球啊？高爾夫球場啊嘛，係咪？於是咧喺嗰邊開高爾夫球場嘅時候咧，政府順便幫我哋整翻好呢條橋，因為滘西都想過嚟呢邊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呢個就3層咁樣嘅橋，明唔明啊？咁仲有一個少少秘密話俾大家聽，原來呢個位咧而家好曬，你攞相機最好咩時候嚟睇？日落嘅時候，呢度影日落係最靚嘅。啊，見唔見到好多嗰啲咁嘅船仔泊喺度啊？咁即係話咧，呢度咧當年亦都係乜嘢？好多避風嘅。嚟呢度避風，船仔唔係大船啦，就嚟呢度彎晒嚟避風嘅。咁你哋日落嘅時候嚟呢度影相係最靚嘅，得唔得？嚇，咁橋雖即係過去呢個滘西邊，但係咧。我哋係乜嘢？我哋會見到我哋嘅鄉情同埋我哋嘅乜嘢啊？我哋嘅所謂嘅血緣。咁仲有咧，我係新抱仔啊嘛，係咪？我成日喺度行嚟行去啊嘛，所以新抱漫步依度嘅橋頭上，我哋係乜嘢？我哋代代我哋嘅辛酸湧上我嘅心田。咁呢首詩送俾大家，好嘛？好多謝大家。咁Just as the sun was rising, I heard a maid sing in the valley below. Oh, don't deceive me, oh, never leave me. How could you use a poor maiden so? Remember the vow that you made to your Mary. Remember the vow when you vowed to be true. Oh, don't deceive me. Oh, never leave me. How could you use a poor maiden so? Oh, gaze the garland, fresh are the roses I've culled from the garden to abide on thy brow. Oh, don't deceive me, oh, never leave me. How could you use a poor maiden so? Thus sung the poor maiden, her sorrow bewailing. Thus sung the poor maiden, the valley below. Oh, don't deceive me, oh, never leave me. How could you use a poor maiden so?
係300幾年前咧就由中國咧係遷徙嚟呢度。咁係靠2樣工作咧係去維持你嘅生活嘅，一個就種鹽，一個耕種。咁但係因為耕種因為一啲經濟啊同埋政治嘅關係咧，咁咧就響100多年前咧，即係響清朝嘅時候咧已經開始咧就沒落㗎啦。咁變咗呢度啲村民咧，大部都流曬咗出邊，譬如有啲係移民啊，有啲或者去咗香港其他地方嘅。直到甚至11年度咧，佢哋嘅後輩咧就翻嚟呢度，就想為自己嘅家鄉咧做一啲事，就讓世界人知道鹽田市咧係會做鹽嘅。咁所以佢哋就 form 咗一個鹽光保育中心啦，就喺度請即係同大學合作啦，就喺度研究咧修復翻一個做鹽嘅地方，我嚟咧係做支持一啲嘅保育工作啊咁樣嘅，咁亦都係做一啲教育工作，等人知道咧鹽係點樣做出嚟嘅。咁主要簡單個故事咧就係咁嚇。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好細嘅面積係做鹽啦。咁呢度做鹽咧就唔係愛嚟生產嘅，呢度做鹽咧主要係頭先都話俾人知道鹽係點樣做，所以比較係傾向於做保育工作啊、教育工作嗰方面。咁啲水咧會走入嚟啦，即係根據大自然嘅潮漲潮自然㗎，唔使泵、唔使剩、唔使電力，佢跟啲引水道咧自己會引咗落嚟呢度。咁然之後咧，當需要曬鹽嘅時候咧，就會將啲水擠過嚟呢3個不同階段嘅蒸發池。曬完呢個池，再去嗰個池，再去嗰個池。每曬一次咧，因為嗰個地底嘅結構、工程嘅結構咧，會令到水裏邊啲雜質全部沉晒落嚟，即係話去污啦、除污。咁而另外咧，曬咗佢越嚟越濃咧，啲水都會越嚟越鹹啦。咁即係話每過一塊池去另外一個塊池就會越嚟越鹹。就越嚟越乾淨，咁大約去到最尾嗰塊池咧，個乾淨度佢哋有個儀器度住個鹹度達到20度以上，譬如23、24度咧，咁就可以咧將啲水咧抽出嚟咧。以前就鋪喺個地下度曬嘅，咁但係因為經歷嘅幾次大嘅颱風，譬如山竹啊、咩天鴿啊嗰啲咧，個地基就打毀咗，咁又發覺咧，哇！咁曬咗咁耐啲嘢，去到嗰度一打風冇曬，咁又覺得呢個方法唔好，於是就將喺地下曬嘅呢個工序咧，就變成用一啲鹽盤嚟曬。咁大家睇到對面好多藍色嘅鹽盤嘅，咁主要咧就啲水抽咗出嚟咧，就會擠喺上面。今日咁好天咁可以曬㗎啦。咁大約曬3至4日咧，好似咁好天咧，就會變成鹽。當佢嘅濃度去到28度，嗰啲鹽咧就好似啲即係冰粒咁一塊塊咁樣，自己叫做結晶出嚟，好似呢個模型咁樣嘅，四四方方，有個口有個食。咁嗰陣時仲有大量水，咁再好天咧，將啲水全部都曬乾晒咧，咁嗰啲就成為天然嘅鹽，就我哋擠出嚟一樽樽俾遊客係去買嚟當紀念品啊或者用嘅天然嘅山曬鹽啦。咁所以呢度嘅鹽咧係冇經過任何嘅處理，唔係高溫蒸啊，唔會話點樣炒啊咁，所以咧係一個天然嘅鹽。咁所以佢含嘅礦物質嘅係特別豐富啲嘅，亦都係含有益嘅即係嘅營養係比較多啲。會㗎，因為有時咧我哋仲要用咁樣晾高佢㗎，佢咪卸咗個泥，好似而家咁咯。咁然後呢啲如果太濃嘅話，我哋就要滗咗佢。咁佢就會一路乾一路乾咁樣，咁然後即係唔係話淨係話咁就變咗咁㗎啦，即係中間個過程裏邊都要做咁，係啊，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哋而家個鹽場咧係香港嘅唯一鹽場啊，雖然好細係咪？咁但係亦都係一個保育嘅性質啦，兼且就係話我哋而家呢個咧係香港製造，咁所以大家支持下呢個香港製造嘅鹽啦。每日做咗啲乜嘢？係啊係啊。係細㗎啦。未喎。哦，咁我哋而家係咪為出個難強咯，逐件會超多熱上啊，熱上前也上前夫咯，學熱他人知滾得別人以後會生大浪啊！
小屁呀，反暴成口嘢硬生，手環呀，咁就依家啊妹仔呀，歡慶有你，人會打到我人離開。啊，我自己我用名字啦，係啊，我自己嚟到假。阿邊個？跳海波，跳上跳南，點解用下跳爸媽叫？冇聽冇小孩多些啊，要聽亦都少見人用。快樂，開先先，開健康，快樂，靚仔靚女頭靚，一來一靚。點啊？仲有咩想講啊？我哋點做啊？月西在花剔收一葉尋覓我世事，識戰亂無法抬歌就麗人。卻風中面收片活沙流地孤送翠幕，恨我無能擦相似被千山萬記當年，唯舞破碎山河，哪換得情深？壓卒了牙重相思，昔日見咩世事，似離人向空間照，現出華麗新一幕，但願摘香火同對於今夜復下。花芳愁相思，世事。西施馬還長，為你花力楚長盼望，地為犧牲，活到千般行，還之下見成長。風雨經過。
悲傷野愁恨，花月合一有風雲，隨夢裏隨春，難忘是亂世詩詞會知不做，哪去回鄉？Echo！哎呀！